Hello，歡迎收睇約一置業頻道，我係嘉嘉。今期影片嚟到咗恒大西江名郡，新收咗一套複式嘅 loft 公寓啊，55方左右嘅。咁有街坊了解過恒大西江名郡呢個屋苑，亦都知道佢地理位置就係位於鼎湖山城軌站旁啊，一站可以輕鬆穿梭5個城市。但係唯一個缺點就係屋苑周邊配套係差咗少少嘅，但係亦都可以滿足到我哋嘅生活應急所需，因為屋苑附近就已經有一間生活超市同埋銘記快餐，亦都有便利店同埋藥房等等嘅。咁我哋而家事不宜遲，上去睇睇呢個單位。咁我哋而家上到咗單位，單位就係55方嘅複式2房公寓。咁我哋而家首先就由入戶門呢個位置睇返起身啦。咁入戶門呢度呢，就係發展商嘅交樓標準實木門，搭配咗一個智能密碼鎖。右手邊呢個位置就已經係預留咗位置俾我哋做一個一體到頂嘅鞋櫃，或者可以係餐邊櫃，亦都可以係儲物櫃嘅。咁其實呢個位置做咗個一體到頂櫃嘅話呢，就可以好完美咁遮住咗呢個強電箱同埋弱電箱呢個問題嘅，會整體嚟講會美觀好多。咁呢個單位呢，呢個複式單位呢，係有個好處嘅。佢係樓上樓下都有衛生間嘅，咁1樓個衛生間呢，單純只可以去廁所，唔可以沐浴嘅。咁翻過嚟少少呢個位置呢，我就會建議大家到時候喺度擺翻張餐台，擺翻張長方形嘅4人餐台，或者係擺一張正方形嘅2人餐台都係冇問題嘅。咁再過嚟少少啦，望翻呢個位置啦。咁呢度呢，就係做咗個中空廳嘅，非常之大氣，而且留意望到呢個發展商當時嘅交樓標準係非常之高嘅，配咗水晶吊燈，亦都做咗我哋嘅電視背景牆嘅。咁到時候簡單咁做翻一個電視地櫃，搭配翻一部65寸嘅電視，就已經係非常之舒服噶啦。咁喺我哋而家呢個位置呢，就係可以俾我哋擺一張3人沙發，簡單咁搭配翻茶几或者係一張貴妃椅都係 OK 嘅，非常之舒服。咁再過嚟少少啦，睇埋我哋個廚房。咁我哋個廚房呢，就係標準嘅7字形廚房，喺呢個位置就已經預留咗一個單門冰箱嘅位置噶啦。咁其實呢個位置呢，亦都係留咗個連樓梯位嘅位置都合理咁利用咗嘅呢個發展商。咁呢個位置之後可以俾我哋收埋一啲我哋嘅清潔用品啊，或者係其他雜物等等嘅。咁樣嘅話呢，整體感覺會美觀好多。咁其實呢個單位呢，亦都有一個好處嘅，就係佢係有一個封閉式陽台，我哋可以放洗衣機，同埋可以晾晒衣物嘅。其他嘅複式單位嘅話呢，好少會做到有陽台嘅。咁我哋跟住再上去睇埋2樓嘅休息區。咁其實嚟講嘅話呢，我哋而家嘅樓梯行起身亦都係比較舒服嘅，唔會話有嗰種非常之窄啊，同埋樓梯高度會好高嗰種感覺。咁好啦，我哋而家上到咗2樓休息區呢個位置，首先就講咗佢個衛生間先，因為冇電到，所以有少少暗。但係衛生間佢就係已經係做咗乾濕分離嘅。2樓嘅衛生間呢，就係可以沐浴，同時亦都可以去廁所嘅。咁翻過嚟睇翻呢個位置，咁我哋而家呢個位置呢，就係留空式嘅房間，因為望出去呢，就已經係望到我哋中空廳嘅水晶吊燈。咁其實如果我哋自己有需要嘅話，要攞嚟做客房嘅話呢，咁我哋可以喺呢度加翻塊伸縮拉簾。又或者我覺得一間房我已經夠用噶啦，咁呢間房呢，就可以攞嚟做衣帽間、做多功能房都係冇問題嘅。咁我哋再翻過嚟睇翻呢間休息區，呢間休息嘅房間。咁呢個房間呢，大概係有13到14個方左右嘅，而且佢呢度呢，係預留咗一個採光窗。咁有街坊有留意過恒大西江名郡嘅複式公寓，8棟嘅複式公寓呢，2樓嘅房個窗係開唔到嘅。咁而家我哋呢個單位呢，佢係留咗一個通風窗嘅，
整體嚟講會舒服好多。咁其實呢個位置簡單咁搭配翻我哋嘅1.5米嘅雙人床啦，同埋做翻一個一體到頂嘅定制櫃，就已經係非常之舒服噶啦。咁最後再同大家總結一下呢個單位嘅情況。今日呢個單位係恒大西江名郡55方嘅複式公寓，報價19.8萬。呢個單位非常之適合養老、自住同埋投資嘅。如果考慮到投資嘅情況下呢，約一亦都可以幫到你，可以幫你做埋配置方案，後續亦都可以幫你揾埋租客。如果有街坊想持續關注肇慶樓市，可以訂閱我哋頻道。同樣有肇慶嘅街坊需要放租或者放售，都可以隨時聯繫我哋㗎。今期節目就到呢度，下期再見，拜拜。忙碌咗大半世，想揾個地方安心養老，但係買樓手續多，裝修又麻煩。放心，約一幫你搞掂。專精客戶需求，流程透明，由你話事，打造專屬夢想之家。鎖匙全包，屋企交俾我哋睇住，專業團隊幫你把關，無後顧之憂。住得有問題，隨時揾我哋。灣區活動、政策福利、生活貼士，第一時間話你知。約一站式安家好易事，由揾樓、裝修到安頓，我哋陪你一步到位。